分。20分嘅，咁我哋今日係7點半起身嘅。咁點解要就早起身？冇錯，喺嗰個影和服㗎。今日嘅早餐，日本啲咖啡好中意整呢啲早餐，烘到咁。Station number KH35. 其實我哋而家9點咧，我哋已經到咗呢一個福建道河噶啦。掛時先，而家幾點？10點。我哋先正式進入咗呢個渡河神社。點解咧？你搞咩搞咁耐啊？佢綁咗10條帶喺度。就係個和服搞咗我哋1粒鐘，好攰啊！而家你開始影相已經好攰啦。我可以幫你擋子彈。唔要喎，我唔需要喎。好啦，就咁啦。再講，得都係靚唔靚啊？呢度靚。覺得點啊？着和服。好攰，即刻有屎屙。爽唔爽啊？呢個有時我。有啲屎落去啊！你覺得值唔值啊？呢個着和服。都值啊！我覺得係可以體驗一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係咪準備要行上去啦？好啊。點解咁多鳥居咧？係嚟過參拜呢度嘅人覺得真係好靚啊！咁樣咧就會捐出嚟咯。廟居後面咧，佢會寫住佢係幾時捐㗎啦，幾時起㗎啦，邊個捐㗎？你見到好多都係啲公司捐嘅。見唔見到啊？我哋都可以捐嘅，如果我哋覺得好靚。佢有個價錢喺上面寫住嘅。幾錢㗎？我記得最平好似係3萬蚊，就已經可以捐一個咯。不過我諗未必係喺呢個位，佢 size 有大有細咯。我哋要行上高處咧，佢有啲細 size 啲嘅鳥居。但係呢度係幾靚嘅，啲陽光咁樣呢啲樹蔭同埋啲鳥居入邊咁樣滲落嚟嘅。好靚啊！中唔中意呢度啊？捐過啦，過鳥居啦，就唔俾人去嗰度，我哋就自己影啦。好啊，咁啊唔得嘅。即係咁講。我哋而家行完呢一個福建道河啦，行咗上山，行到一半咯，我諗有啲攰啦，同埋着住和服太凍啦，下面冇着褲㗎，太凍啦，呢件事係得件咁樣嘅袍㗎咋，因為頸渴啦，咁試咗個檸檸抹茶啦，見到好多人推介啦，我哋而家試下咯。哦，咁跟住咧，我咪要閂埋佢。應該要搖啊，係咪啊？我跟住閂埋佢。大家好，我係長基山東之神。好攰啊！可以啦，可以啦。而家試下咯。點啊？抹茶。哦。點啊？哦。係啊，我哋要諗呢一個。其實呢兩個我都呢個都 OK 嘅，其實。但係中間左邊好似。係啊。誒，紅色嘅，我見到啦，喺中間嗰個。誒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啊，係啊，紅色嘅。喺中間嗰個。阿爺。離開咗福建道河，嚟到咗呢一個4條啊，呢個叫京極商店街。不過走得太急啦，都冇細睇到啲鋪頭賣咩。可能有人太唔開心咯。唉，原本睇啱咗 Nicole Ann 嘅衫賣晒，冇辦法咯，翻香港買。人哋已經好好咁樣咧，幫佢去個倉嗰度揾咗好耐咯，都揾唔到，真係冇辦法。係，不過我覺得佢呢個商店街咧招牌整得幾好啊，都統一啊隻色調都。你而家喺邊啊？我哋去咗錦市場揾一間soy milk donut食，聽講話係好食嘅，但係佢係林子怡嗰種嚟，我以為佢脆一啲。但係其實幾平喎，400 yen 8粒。其實如果佢 rest 一 rest 嘅話咧，應該係可以係脆嘅咯。要唔要攤一攤先啊？我哋試下杯拿鐵先啊！我哋再嗌一杯
雙秒拉提，同埋我哋試咗個嘢飲先咯。好特別喎呢個，即係你去平時去咖啡嗌雙秒拉提轉雙秒咧，咁雙秒係冇個豆香味唔出嘅，佢有陣豆味咯，但係佢唔係豆香味咯。但係呢個雙秒拉提咧，好似個咖啡咧，完全係 serve 過豆奶咁樣，佢同豆香味嘅回甘味勁重喎。第一下會覺得就好似飲緊豆漿咁樣，但係佢嗰個豆嗰個成個嘅嗰個豆漿個嗰個叫咩啊？豆體啊，個液體係比較稀身少少嘅，冇咁結身嘅。黐得啦。哦，好唔緊要，我哋而家嚟試呢個啦。哇，勁香個豆味咯，黐線。同埋佢冇滲糖喺邊，但係佢好甜本身都，最係舒服嘅佢個豆味，佢唔係嗰種豆臭味嘅。我好欣賞嗰個位咧，係佢喺呢啲咁遊客嘅地方咧，佢400 yen 係有8粒呢一個咯，呢杯嘢都係400 yen 咯。個 size 大概係1/4個正常凍得，再大隻少少。因為我會想買一大包咧，即係一路行街一路吉住食。我知個 feel 有啲似咩啦？地瓜球啊，嗰個感覺係咯，但係佢唔係煙韌嗰種，咁香味好濃啊。如果佢脆下咧，我覺得就真係一流。不過今日去呢個渡河神社咧係好舒服喎，我覺得嗰度好多人咯 even，但係你會好享受到周圍嗰個氣氛、嗰個環境咯。一路爬上去嘅時候，佢周圍都有嗰啲竹林啊，咁啱個太陽又會喺啲樹嗰啲罅，佢滲個光入嚟，成個 feel 係好正。值得入去，真係好靚。嗰個位靚，嗰個位係。唔係話佢啲鳥居好多啊，嗰個景色好靚，而係個環境好靚。佢周圍全部都，佢俾成個樹林包住咗咯。做咩？哦，跟住佢係勁舒服啊！因為行上去聞到嗰啲樹木嘅味道咧，成個人真係平靜咗個感覺咯。同埋佢庭園 design 都好靚咯。哦。哦，小心啊！哇，佢呢個我哋一齊上落去啦，但係我孭住背囊，好快，停唔到嘅佢，好快啊！佢呢個，好唔好玩啊？